而家肯定出咗街㗎啦。出咗啦。咁有幾多人睇緊啊？有冇人喺度㗎？點樣叫人嚟睇？4位用戶正在觀看，有3個係我哋3個嚟嘅。唔做啦，可能放棄啦。決定我哋執啦。開台唔夠5分鐘，我哋已經做咗我哋做嘅嘢，完成咗歷史嘅責任啦。有問題，有問題，有問題。有咩問題？不公開直播啊！唔怪之人入唔到嚟啦。開咗未啊？戇鳩仔啊！怪邊咁少人啦？有水準啊！真係好麻煩。救命！有啦，耶！我哋真係 online 試嘅，唔係啊，我哋唔係 online 試，我哋 online 學嘅，我哋係邊做邊學。係啊。哎呀，偉橋你又唔提我啦，叫你提我，我叫你提我嘅嘢，你冇提我，我叫你提我咩㗎？你唔提我，點樣提你啊？你冇叫我提翻嚟嘛？咁我點樣提？點提你啊？咪提啲咩先？你提我，提你提我。喂，等兩位，究竟係啲咩先？係咯。叫你提我錄影，我冇錄影。我哋而家正式開始。好，做晒一次我哋。係3、2、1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第0集嘅，我哋叫咩名啊？星光燎原。星火啊！星火燎原。星火燎原。我記你講翻舊名。星火燎原。